各位觀眾，大家好。咁咧又係我啦。本來咧就諗住即係休息一兩日嘅，咁啊，但係呢個新聞咧就幾即係點講啊？幾震撼啊！咁啊，同大家一齊傾下、分析下咯嚇。咁咧就琴日咧我都有放條嗰啲短片上，即係放過嗰啲文章上去啦。即係就講啊，姜濤咧喺呢個中西區海濱嗰度咧就唔小心跌咗落海啦嚇。咁就全身濕晒啦嚇，神情迷糊啦嚇，跟住就俾嗰啲水警輪救上船啦嚇。咁啊上船嘅時候咧就係嗱就係呢張啦嚇，瞓咗喺嗰個船板嗰度啦嚇，就咁啊跟住之後咧就有好多嗰啲評論啦嚇，好多嗰啲不實評論啦嚇，即係又話佢啊嗱呢個啦嚇，又話嗱呢個就我諗都係即係喺度。即係嗰啲 haters 嚟㗎啦嚇，又話姜濤醉酒啦嚇，醉酒就變跑步不識墮海啦嚇，呢啲就係嚇，即係你又知道佢飲酒嚇，即係有時啲嘢咧，我哋冇一個人啊，你犯咗法啊，法庭未判，你都唔可以話佢犯法㗎嘛，係咪先？你真係啊，你咪話佢飲酒，跟住又墮海，飲酒墮海就死梗啊！話你聽啊，你去睇下有邊一個人飲酒墮咗海？能夠即係除非真係好及時救得翻嚇，咁啊中西區如果大家有去咧，嗰度好長欄杆嘅嚇，咁啊話姜濤墮海咧，即係跳海啊嚇，有啲人講啊嚇，咁就有幾個 KOL 咧都係講佢跳海啦嚇，嗱咁啊呢啲全部都係攞嚟吸睛啦嚇，又話咩深度解讀啊姜濤墮海事件啊嚇，跟住又咩啊呢度又話姜濤啊阿五仔啊，我真係越嚟越睇唔起呢個人啊嚇，因為為咗吸睛攞評分咧，亂咁嚟，有咩內幕啊？有咩內幕？我問你，姜濤墮海內幕有咩內幕嚇？姜濤已經自己出嚟講咗啦嚇，佢就係講自己跑下步，唔小心跌咗落去嗱呢度咁講啊嚇，嗱呢度佢講啊嚇，就係話咧姜濤豎手指公，同大家報平安嚇，咁佢都講係自己跑步嘅時候唔小心跌落海，你哋應該信佢噶嘛？我就唔係即係話盲目咁去信任姜濤嚇，即係如果佢飲酒跳海死咗啦，飲咗酒個大腦受咗刺激影響咧，你掉個水泡俾佢，佢都攞唔住噶。你唔好諗住話佢後生飲咗酒去乜嘢嗱？呢啲真係咧，即係我冇諗到咧，即係咦真係 sorry 啊！突然間走咗添sorry， 翻去先。即係咧，佢頭先嗰幅咧話佢即係全部都係講話佢飲咗酒嗱呢度當時姜濤反應好驚，可能飲咗好多水，唔係飲咗好多酒即係咧有啲人就話佢飲咗酒，跟住之後去跳海咯。即係我覺得呢啲咧真係好冤枉咁嗱，有邊啲人話佢係跳海咧？即係話佢壓力太大李慧玲啦咁佢呢篇嘢咧就我睇晒㗎啦咁佢咧就好隱晦都講得，唔係話直接話佢跳海，但係即係咧就以裏邊嘅含義已經係講佢跳海㗎啦。即係佢話唔會自己無端端跌落海即係有乜嘢叫做冇可能啫？呢個世界係咪先即係呢個世界有好多嘢係有可能㗎。六合彩難唔難中啊？49個 number 要你揀6個號碼出嚟，你大包圍要3億，係咪啊？佢個獎金會都咁耐都未去過3億，咁耐最多都係去過1億。喂，仲有喎，你話佢3億要大包圍你，佢有3億獎金俾你，你仲要一注中喎，第2注中你就蝕1.5億㗎咯，係咪啊？即係六合彩咁難中，成日都有人中，咁有咩叫阿姜濤跌落海？有咩叫做冇可能啫？佢係跌落海，你哋就成日個個都話佢係跳海李慧玲佢裏邊，大家可以去聽下李慧玲講下佢裏邊嘅含義就係就係即係話佢壓力太大就想乜嘢唔小心就跌咗落海咁跟住咧呢個又係揭露又係吸睛，又係呃人睇姜濤跳海真相曝光跟住話咩尋短服藥不開心意外墮海，整個問號。你咪直接講咯，呢條片我亦都睇咗㗎啦又係話佢壓力太大咁樣跳海，即係
可能我跟住話佢咧跳咗落去之後，可能啲水誒飲咗酒啊，跳咗落去之後，可能啲海水逐親咁，跟住清醒之後咧就求救，咁跟住又揦住個水泡，唉，即係呢啲人咧個個都即係點講咧？我哋叫將呢啲咁嘅嘢咧無限咁放大咯即係嗱，大家可以睇下啦，嗱呢個咧就係最好啦，我就反而呢啲咁嘅藍莓咧巴斯蒂布啦呢個最好呢度大家睇唔睇到啊？呢個就係講咧就話咧姜濤西環墮海清醒送院，借花姐 IG 報平安佢裏邊應該咧就係指示不慎指示不慎墮海咁我絕對信係姜濤係意外墮海嘅，就即係唔係話即係啲嗰啲咁嘅 haters 成日喺度講佢乜嘢咁今次佢墮海咧有幾個人好開心嘅開心到咧，我諗佢哋開香檳呢啲 PK 一個就係嗰個專拍爛片嘅蛇精蛇精啦，跟住就係嗰個屈人女士啦大家知道啦開佢名都唔怕得佢咁高位，佢嚟揾我真係抵佢死真係抵佢賤羅莉堅佢個名即係屈穎妍跟住另外就係 Safe Hong Kong 嗰啲啦即係見到姜濤出問題咧，佢呢啲梗係暗馬底笑即係好心你哋啦，即係一個藝人又唔係踩到你哋，何必要咁樣對人啦嗰個咩嗰個蛇精嗰個一定係開心到咧見牙唔見眼㗎啦，呢啲仆街即係我希望佢佢都有個女佢個女都大過姜濤好多啦，係咪？亦都係嗰啲點樣努力都唔紅嗰啲嘛，咁佢見到姜濤哇咁有人緣咁紅係咪又仲有姜濤灣係咪每次拍親即係咩唱親出親歌咧，條片都即係隻歌都係嗰啲收視好高嘅，咁佢哋咪妒忌咯中國人就係呢樣嘢賤格，憎人富貴厭人窮見到人哋紅見到人哋揾錢咁妒忌啦，係大家睇下姜濤嗰隻手肥嘟嘟幾得意幾 Q 係咪先？可愛直情，即係咧有時咧真係嗰啲 haters 咧真係唔知佢哋點諗嘅，即係唔知佢哋點諗嘢咯一個屈穎妍嗰個 Safe Hong Kong 嗰個人，我唔知佢男係女啦，不過應該係女人嚟。我記得以前聽過YouTube 上高講跟住就係嗰個蛇精啦蛇精正仆街啦又鬧人哋人肥歌雞冇賤，佢都唔諗佢自己拍親啲片片爛人老口臭係咪佢把口唔臭大家如果睇過佢聽過佢講嘢，知道佢嗰把口又爛又賤又臭佢嗰把口咧係由好似嗰啲死屍咁樣腐爛咗之後咧，發出嗰種陣陣惡臭。呢個蛇精我講蛇精話人哋人肥歌雞冇賤，佢就係片爛人老口臭，頂佢個肺即係呢三條友咧，呢個屈穎妍蛇精Safe Hong Kong 呢幾條友咧，真係唔死咧，真係我哋廣東話講俗啲咧，真係天冇眼即係希望佢哋三個咧生胰臟癌胰臟癌咧就係最即係好痛苦嘅，真係好痛苦頂佢個肺即係大家唔好介意話我把口咁毒，即係呢啲人咧，呢啲人個心咁毒咧，我唔對佢個口毒啲咧以牙還牙，以眼還眼咧，真係嗰條氣吞唔落嗰啖氣真係吞唔落唉，咁喺呢度咧，最後咁希望姜濤咧快啲好翻，快啲出院，快啲翻佢自己嘅工作崗位，同埋咧自己唔好俾自己咁大壓力，好多粉絲支持你，好多人愛護你唔好辜負佢哋真係千祈唔好有咩事發生喺你身上因為咧你有咩事發生喺你身上咧，唉，真係大家都會好傷心好難過知唔知咁喺呢度祝佢身體健康，一切平安，多謝大家。